呢套別墅咧，大明又過嚟影啦。點解要再影多次咧？因為呢套別墅之前一直我哋冇點去幫佢 sell 呢套樓，咁咧，但係呢次業主同我哋講，呢套樓佢降價，如果有客要咧，可以平啲賣。咁咧，而家最新嘅價格就係呢套全新裝修好未入住過嘅別墅，而家只賣178萬。好啦，之前有客戶問過我，咁咧有冇過嚟睇咧？我就簡單咁去覆咗一下佢。呢套別墅有咩優點咧？就係佢呢個門口啊，呢啲地方都可以停車㗎，呢啲地方可以停3台車都冇問題啊。你咁一勒停上嚟咯，2、3台車都冇問題。但係咧，有一樣嘢要再重新提一下嘅，呢種係雅居樂嗰種小別墅。咁好多別墅咧，佢個朝向係冇呢套靚嘅。呢套別墅咧係朝東南嘅。東南即係意思係點咧？你每日一起床，你呢個花園呢度就會被太陽照住，暖暖嘅，光猛嘅，成個人都好精神。咁而家陰天啦我哋就可能睇到咧個光線就冇咁好，因為我而家喺6點零過嚟影嘅呢個視頻咁咧，我再帶大家睇一下呢個降價嘅別墅，佢賣178萬，值唔值我個人覺得咧，我就不為業主講好話，自己喺中立角度喺度同大家講下嘅。178萬，之前毛坯都賣唔到啦，但係就好似好多香港人講嘅，賤物養窮人，的確係呢個業主係真係有心賣呢套樓嘅，佢先會裝修好俾大家。好多別墅係冇做陽光棚啊，單係呢個陽光棚都要使唔使心機嘅。見嘛，呢個陽光棚，即係你喺屋企出嚟咧，落雨都唔使怕淋嘅咁咧，我哋入嚟睇下呢個1樓，成個別墅咧係做到簡些風嘅，但係咧而家咧一句話，走香唔怕巷子深，但係咧如果冇人去幫業主傳遞呢個信息，你走再香都冇俾啲中意飲酒嘅人揾得到啦。但係咧業主叫我大明，你再過嚟重新幫我拍下真係有心要嘅，佢都誠心賣嘅。咁咧就睇邊個有緣咯。冇話最靚，只能講178萬呢個價位咧係揾得到最好嘅一套啦，就係呢套啦。我覺得178萬咁你買入嚟，你唔使搞任何嘅裝修喎，基本佢都咩都係全新嘅喎。你睇呢啲，如果你唔用心去整嘅話，呢啲櫃都整唔出嚟嘅喎。呢啲全屋定製嘅櫃喎係咪先？而且你再睇下佢個廚房呢個廚房係 U 型嘅你見嘛？上邊仲種埋彩乾淨嘅喎廚房唔使開燈都好光下嘅喎。咁呢啲廚房全部都係用啲定製嘅櫃嚟嘅喎，係咪先？而且喺成個三鄉當中咧，係好少有啲嗰啲細別墅1樓有長者房嘅喎呢啲。咁長者房仲配有長者獨立嘅洗手間嘅喎呢個。所以話如果以後有啲老人家翻嚟住嘅話，佢萬一中午想唞下又唔想爬上爬落嘅話，呢個長者房就夠用噶啦。所以話178萬基本係最優選擇啦即係我冇話係最好嘅。當然如果你預算有300萬、400萬、500萬，甚至200幾萬，你都有得揀啦。但係如果你想控制好160萬左右嘅，多少少或者差少少嘅，就係呢間咯。咁呢間就係降價後嘅別墅啦，178萬。如果有邊個想翻嚟唔想使太大價錢，就可以想擁有一套別墅嘅，就可以同大明約嚟睇呢間。東南朝向，門口可以停3台車上下3層上邊2樓仲有2個房咁因為以前大明有影過，就唔想去帶大家睇啦3樓有一個房，有一個露台，係咪先？降價個別墅適唔適合你咧？呢個預算咧178萬，全新裝修未入住過個別墅喎。如果有嘅就同大明聯繫啦。咁呢期到呢度，see you。